有智障嘅人士同埋佢嘅家庭，咁呢個就係協智會啦。咁啊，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即係會諗起好多嘅家庭裏邊咧，如果有特殊需要或者自己咧會好孤單嘅。係啊。咁如果講開呢個會咧，我相信咧，即係家長係好緊要嚇。當然啦。咁所以我哋有佢嘅會長啊嚇，Peter 早晨。早晨啊，Peter 早晨。嗱，今日咧其實有兩樣嘅嘢要同大家分享一下。第一咧就我都要心裏邊咧，即係好戥你哋開心。因為終於申請到一個咧慈善機構嘅正式承認啦。係啊係啊。其實即係想好多謝你哋，即係俾我機會我上嚟好多次。咁咧就我哋一直咧都係好想即係話攞呢個慈善機構咧在長遠嗰方面咧能夠做多一啲工作啦，幫我哋嘅家長。咁就需要經費啦，當然係好多時候。咁如果攞咗慈善機構 number 之後咧，就容易啲容易啲等我哋可以公眾可以好放心咁去捐錢俾你哋啦。係啦係啦，即係最簡單就係因為收咗錢咧，我哋可以俾一個退稅嘅收條俾大家，咁咧就即係等大家可以方便啲啦。背後就係更多小朋友同埋家長咧得到幫助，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咁每個人咧心裏邊咧對於唔同嘅慈善機構有佢自己嘅，即係有時個 calling 啊，即係有時你會話有啲人中意幫下細路仔嘅，有啲係幫唔同嘅機構啊。咁有呢個咧，我覺得即係協智會，我自己其中一個我心裏邊咧，雖然唔係一個你成日聽到，係最近咧好多時候見到你上嚟訪問嘅時候，我認識多咗好多。咁你自己亦都係其中一位咧過來人啦，自己家長啦，咁所以會更加知道。好啦，咁我知道咧其實唔單止中國人關心智障人士嘅問題嚇，咁啊嚟緊咧有好多主流啊大學裏邊咧嚟緊嘅一兩個講座咧，都同我哋係一啲主流嘅人關心我哋華人去做一啲嘢。係啊係啊，其實好主要就係話，即係我哋協智會咧都不斷，除咗喺華人社區咧，都不斷係出去 network，即係去揾其他啲機構咧幫助。咁咧就主流機構咧，當然係佢係最多嘅，即係有最多嘅資源啦嚇。咁呢次咧，我哋就未來呢2個月咧，我哋就揾到係有關呢個係叫 dual diagnosis， 即係智障。中文係智障雙重斷症。咁同我哋解釋下呢個智障雙重斷症係咩？係啦，咁其實呢個咧係有關精神健康或者係心理健康嗰方面嘅。咁我哋都知道啦，一般人我哋城市人咧，而家就話生活緊張啦。咁我哋講緊係5個人就有1個人有呢個係精神病或者輕度嘅嚴重咁樣啦嚇。咁咧，但係咧喺有智障人士嗰方面咧，原來佢哋都會有喎。因為有好多人咧就以為話，佢有智障喎，擺喺屋企食同瞓啦，即係照顧好就得啦嚇。其實原來唔得嘅。又或者好多人誤解咗咧，有智障人士咧就係精神病人啦。係咯，係咪好多 mistake 咧？係啊，其實就唔係啊，就如果有智障人士，只不過佢係即係 IQ 低啲啊，或者係譬如話有呢個 autism 即係自閉症啦，佢唔識得溝通啊，唔表示佢有精神病。但係咧就係話，如果我哋淨係俾佢食啊、瞓啊、韞住屋企啊，唔去交朋友啊，唔出去玩啊、活動啊、呢個運動啊，咁佢哋可能會係即係 develop 到係即係產生到變咗個後果嚟㗎咯喎！如果唔理佢哋嘅話，就可以變成有精神病㗎嗬。係啊係啊係啊！咁即係話今次呢個講座係幾關鍵性喎，因為我哋從來咧即係對於智障已經唔係好認識，而智障我哋因為點解咧？真係其實佢同我哋都係一個人嚟㗎嘛。一個人我哋頭先5個就係一個城市人有精神病嘅，咁我話咧即係話智障人士咧係3個人裏邊咧就有機會咧就係有呢個精神嘅嗰方面，無論中度、輕度或者嚴重度嘅朋友。咁呢個講座就針對性講呢啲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有2部分嘅呢個講座。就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喺呢個10月17號嘅時候咧，就由2位學者做講嘅。咁樣一位咧就係 Dr. Yona Luksky， 咁佢咧就係多倫多大學嘅副教授嚟嘅。咁另外一位咧就 Dr. Jonathan Weiss， 佢咧就係約克大學嘅助理教授。咁呢2位即係學者，當然佢哋好有經驗，亦都好多豐富嘅知識啦。咁佢哋亦都有做好多研究嘅。咁佢哋對於啲家庭裏頭啊點處理智障人士非常之有認識。咁第一個月咧，佢哋就會講即係有關呢個雙重斷症嘅來由啊，咁樣。咁啊10月17號啊，星期六啊，咁啊2點半至到4點半2個鐘頭，咁就一個主流好關心到我哋華人一啲即係嘅家長小朋友當中呢一種方面嘅分析，咁就有佢哋嚟同我哋講下。係咁。聽完之後咁知道啦，咁點咧？咁有咩處理咧？咁咧我哋就特別安排咧第2個月啦，就係喺第2次咧，就喺11月14號，都係星期六嚟嘅。咁咧就係有2間喺多倫多地區係服務係有雙重斷症人士
嘅機構，咁一間咧就係Canadian Addiction and Mental Health，即係佢其實係專處理精神病嘅。咁就但係咧，我哋請到一位社工咧，佢係專處理雙重斷症嘅。哇！我諗下，你頭先咧，我覺得喺個主流嗰度已經唔係成日聽到呢樣嘢，咁啊更加我哋華人裏邊，即係先講即係話協志咁啊，專注嗰陣時咧，就係一啲智障嘅成員啦，同埋個家長啦。你話如果雙重斷症，我諗冇咩個專少啲啊，同埋正冇嘅，第一次去講。第一次講呢個問題，因為我哋華人社區有陣時都保守一啲啦，唔想講呢個精神病呢樣嘢，或者心理健康呢啲嘢比較少提啦，都係講食啊、瞓啊、玩啊咁樣嚇。咁所以咧就以前係比較少講。咁呢次我哋想帶出嚟，就鼓勵多一啲家庭出嚟聽咯。咁另外咧就係剛才講除咗呢個CAMH 之外咧，仲有就係 Griffin Centre。咁其實 Griffin Centre 亦都係處理呢方面。咁呢一次嘅講座亦都喺我哋直頭帶大家去 Griffin Centre 裏頭喺嗰度聽。咁等大家唔會有一個即係 mental block 啊，即係哇嗰度唔知邊度啊，嗰度好恐怖啊！去到嗰度嗰啲牆啊，係啦，直頭喺嗰度個班房裏頭或者嗰個即係話你講到今日，如果家長嗰啲人去到咧，如果去聽呢個講座嘅朋友咧，就會去到平時處理呢個 dual diagnosis 呢啲班裏邊嗰啲班房。係啦，或者嗰個地方啊，個機構嘅地方啊，唔會話一個即係隱蔽地方。唔係一個神秘地方嚟。係啦。喺 North York 喎。直情可以親身體驗到。喺好近呢個 Finch 同 Yonge 嗰度附近。係啦，咁我見到咧，雖然咧我哋打出嚟啦，咁可能人哋即係眼睛可能即係啲字冇咁睇得咁清楚咧，咁可以永遠咧就去到你哋嘅 website 啦，即係網站嗰度咧就係 HEEPCHI.com， 咁咧就分別咧可以睇到2個次嘅聚會啦。咁再加埋咧，最近譬如話，如果啲朋友真係聽完每一次，即係感覺到阿 Peter 嗰份誠意咧，其實如果想支持呢個機構，亦都裏邊有晒你哋嗰啲而家最新嗰啲 charitable number 咁可以喺嗰度有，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同我傾即係嗰個捐款係點樣。Peter 講翻咧，協志會咧係即係到今日啦，咁啊終於有個 number。你其實喺呢個協志會成立咗幾耐咧？協志會咧就成立咗10年，咁咧就喺頭嗰7年裏頭咧，或者7、8年裏頭咧，我哋都係即係互助咁嘅形式。咁係過去嗰2年咧，我哋大家即係再坐埋啦，咁然後再諗話，即係我哋一齊去 dream，即係去夢想我哋將來要做啲乜。咁第一步就要行出嚟社區啦，多啲出嚟即係傳媒啦，你幫助我哋啦嚇，講俾大家知道啦。咁然後就第一步當然要攞呢個 number， 咁然後成立呢個機構嚇，咁以後就再可以有多啲服務。恭喜晒！好啦，咁啊智障雙重斷症呢2個講座咧，分別咧就係10月17號嘅星期六啦，同埋11月嘅14號星期六，同樣時間咧喺2個地方。大家想睇清楚咧，就去 hipchi.com 咧就得啦。咁啊再次咧，Peter 希望繼續努力，為多啲家長同埋小朋友努力。好，多謝，多謝。